大家留意啦，呢個就係我老婆飲咗之後咧，從此就翻唔到轉頭嘅青梅酒啦。青梅酒啊，係民間又叫做回春酒，特別適合女士們滋補養顏嘅一款果酒嚟噶。嗱，每年嘅4、5月份咧就係浸青梅酒最啱季節啦，因為呢個時候青梅啊，佢肉質係特別緊實嘅，所以咧浸出嚟青梅酒啊又特別好飲喎。關鍵做法就好簡單添。嗱，想學嘅姊妹記得認真睇晒呢條視頻啦。首先浸青梅酒咧，點樣揀到靚嘅青梅就係好關鍵噶啦。嗱，通常我哋廣東嘅普寧、福建嘅韶安呢兩個地方啊，都係出產靚青梅嚟嘅，所以啊，通常我哋揀翻呢兩個地方嘅青梅嚟買咧，都唔會有錯嘅。跟住第二個重點，我哋將買翻嚟嘅青梅仔細咁篩選一片，好似啲藍皮嘅、大斑嘅、有印嘅，通通都要揀翻出嚟。唔係嘅話，佢浸喺酒度啊，就好容易壞噶啦，而且仲會影響口感添。然後剩低啲靚青梅咧，記得要將佢嘅果丁處理乾淨，跟住加翻半包嘅鹽，用清水將佢清洗乾淨。咁樣咧就有效咁劈走青梅入邊嘅雜質同埋苦澀味噶啦。洗乾淨之後啊，我哋放埋喺一邊浸翻嘅3粒鐘以上。呢度老王就有小細節，我哋喺製作青梅酒嘅過程當中咧，一定要確保所有嘅容器同埋工具啊，一定要係無油無水並且乾淨嘅狀態。唔係嘅話，浸出嚟青梅酒啊，就好容易變質噶啦。你知數啦嘛？夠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啲青梅全部撈晒出嚟，跟住用廚房紙吸乾啲水分，確保啲青梅表面係冇生水嘅狀態，咁樣先得噶。各位哥哥姐姐們，老王分享嘅每一道美食咧，都會將細節同埋重點毫無保留咁分享俾大家。如果你覺得有用嘅話，不如幫老王點翻個免費嘅小紅心，關注支持下咧。唔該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。搞掂之後咧，我哋再次用牙籤喺青梅嘅表面吉翻幾個窿。呢一步係為咗我浸酒嘅時候咧，方便啲青梅啊更好咁出味噶，同時啲酒咧亦都可以更好咁滲入到青梅入邊啦。嗱，重點3嚟啦，我哋浸青梅酒嘅時候咧，呢酒精度數啊係好有講究噶，太低或者太高都唔得。太低嘅話，浸出嚟青梅酒啊就會啃頸又辣喉；太高嘅話就會破壞晒啲味道噶啦。所以我哋最好係用翻40到50度嘅白酒，而且最好係純靚靚做噶。呢個就係最啱噶啦，咁樣浸出嚟青梅酒啊，先會保存得更耐啲，而且口感啊都會更好噶。跟住我哋先放一層青梅，再放一層冰糖。中意食甜一啲嘅，我哋仲可以放多少少冰糖噶。我呢度比例係5斤嘅青梅、4斤嘅白酒、3斤嘅冰糖。我哋將酒加到8分滿咁就得噶啦。具體比例咧，老王打咗喺評論區噶啦，大家可以根據自己浸酒嘅玻璃罐大細嚟調節噶。最後冚翻個保鮮膜，放喺屋企陰涼嘅地方浸翻嘅3個月以上就可以飲得噶啦。嗱，3個月之後咧就啱喺夏天最熱嘅時候啦。到時候我哋倒翻一杯自己親手浸嘅青梅酒，再加埋少少嘅冰塊，然之後叫埋你嘅好閨蜜、好姊妹一齊飲翻杯冰鎮嘅青梅酒。哇！呢個滋味啊，真係濕水棉花冇得彈。正啊！嗱，各位姊妹，心動不如行動，快啲嗱嗱聲收藏起身試下啦！